依家帶住41位團友出發雲頂威士忌溫泉，號稱溫泉界嘅天花板。我哋中午11點半到達餐廳食飯，有網紅酸菜魚，有炆鴨，有叉燒肉，有肉餅啊，等等嘅客家餸菜俾到我哋食嘅。食完飯大概2點零鐘到達酒店，酒店房間大概有400幾尺啊，衛生間嘅話全部都係大理石鋪面，非常之高檔嘅。2張1.3米嘅床，又舒服又軟滑。出到陽台仲有獨立嘅溫泉泡池，俾我哋慢慢享受溫泉啊！旅遊跟美食去到實有好嘢食，依家到咗下晝嘅5點半啦，我哋嚟到酒店餐廳呢度睇睇有咩靚嘢食先。依家到咗我哋海鮮區，有我哋嘅白貝啊、花螺啊、元貝啊、花甲肉啊，仲有青口啊。海鮮大蝦啊，仲有扇貝嘅海鮮。刺身區有金槍魚刺身、希靈魚刺身、八爪魚刺身，仲有鯛魚刺身、三文魚刺身，任食唔嬲。依家到咗我哋明檔區，依家煎緊嘅係牛扒、豬扒同埋雞扒嚇，依家師傅全部都係煎緊嘅啦啊！等陣間有得食嚇，仲有煎嘅魚，全部都係有嘅。呢邊生滾魚片嘅話，全部都係師傅現場蒸嘅大石斑啊，全部都係滾到俾到大家食。我哋食飯現場啊，仲有舞獅表演可以俾我哋觀看，現場非常之有氣氛，上演太公分豬肉啊！正所謂食咗豬手，橫財又就手啊！食咗豬尾，一年好到尾啊！大家又中意食邊個部位呢？我哋食飯現場啊，仲有馬拉歌手喺舞台為我哋現場演奏㗎，一邊食飯一邊聽歌，真係一大享受啊！雲頂溫泉入邊仲有好多免費嘅康樂設施㗎。我哋美食之旅用免費嘅卡拉 OK、免費嘅麻雀、免費嘅籃球、尺球、乒乓球，仲有免費嘅健身室。當然啦，少不了我哋嘅溫泉。溫泉池總共有128個嘅，唔需要擔心同人爭池浸啊。另外啊，新增咗室內嘅溫泉泡池，室內溫泉泡池一樣咁正嘅，唔需要擔心出面嘅風曬雨淋。入邊仲有濕蒸房、乾蒸房、氧吧房、壯藥房、威士忌房、中藥房、玫瑰房等等嘅房間等住大家嚟體驗嘅。而且新增設咗小朋友嘅遊樂場，小朋友喺呢度玩足一日都係冇問題啊！因為佢嘅房間靚、自助餐靚、溫泉靚啊，仲兼顧大人小朋友，所以話呢個係溫泉界嘅天花板，你認唔認同啊？